數啲文早晨啊！今日有條友仔遲到，唔聽電話，真係有到。而家上去炒佢。我而家好興奮啊！係咪？係啊，好似捉奸咁樣。媽，好細！我打老手機電話你唔聽，玩嘢啊！你告訴我什麼意思？我的鬧鐘。你告訴我什麼意思你？我的鬧鐘。牛不牛逼？牛不牛逼？我計時起咗鬧鐘，我細俾5分鐘你同我出門口啦，牛逼！你老味，有咩感受而家？我覺得太離譜了，太離譜啦！會。OK，我哋而家做緊咩？我哋而家等緊最後一個朋友出現。等緊第2個遲到嘅人，係啦，冇錯。我好想食飯，我而家好口渴，想飲水。Let's go！第2個遲到嘅人，有咩感受？遲到有咩感受？遲到可唔可以扣佢嘅彩票錢？扣50蚊先好嘛？我哋而家嚟到和定嗰日，係和定嗰程。我哋今日要做啲咩咧？知唔知啊？唔知我講。係啊，今日我哋要用刮彩票嘅方式，就決定我哋一日嘅行程。係啦，咁我哋每人嘅金額咧有幾多咧？100佢嘅係啦，我哋1人100。到咯，你信死？好嘅，100蚊啦，走。1人100蚊，係啦，刮到幾多有幾多，刮唔到咧，今日就冇嘢食噶啦，咁 OK 啊嘛，係啊，咁現實噶啦。OK，我哋而家去下一站邊度？下下一站我哋去彩票站。邊喎？但我知道嗰間咯。你先啊，你揀一張先啊。好，呢張玫瑰7。發個發瘟雞先，發瘟雞。發個發瘟雞。哦，有個發瘟雞喎。 OK，幾多錢呢個20蚊。 20蚊。刮幾多？20又係20。開始未？開始。睇多啊。係我揀呢張。OK。今日發達啊！一定要發達啊！撈乜都掂啊！撈乜都掂。OK，撈乜都掂。OK。要出個7啊！你嚟集氣。8啊，近啦。8、9，仲唔嚟個7？車個。哎呀，俾啲力，親吻佢。哎呀，冇飯食啦你。冇飯食啦。下個你啊，發個我先。佢玩法係咩啊？哦，應該呢個標誌就中獎。OK。你下邊嗰個唔啱。哎呀，哇，差少少啊！擦邊。500蚊。500蚊。37啊！死啦！你又冇飯食啦你冇飯食啦！冇啊！我要食下一個。我要食魚翅。我要飲咖啡。你個寶字。 20蚊有回本。我哋去20蚊可以食嘢咯，我哋。耶！咁我哋等一陣去食嘢要行落去噶咯喎。20蚊。我哋4人20蚊。四個人每人得5蚊啫喎。 5蚊，大家食個包。嚟。好啦。俾咗個20蚊。我哋去兌20蚊，我哋兌20蚊。我哋今日每人5蚊，第一餐每人5蚊。係，我哋而家諗住去下一間再戰。我哋啲飯錢咧，仲用咧就睇呢一下啦。我哋目前每人有5蚊雞食嘢，你覺得5蚊有咩食啊？麥當勞可以麥當勞可以買個係咯，買咩？夠噶啦5蚊夠噶啦。坐低先啊！又到我招財貓嘅發揮時間。得唔得㗎？
OK OK。我感受到呢個力量啦。我而家知道錢嘅珍貴。而家睇下我哋編校翻有冇得騙到20蚊嘅嘢。 4蚊一個飯團，喂，5蚊一個飯團，喂，自取啊，邊個自取啊？自取價喎呢個。呢度啫嘛，呢度咋？呢度咋 ？OK 喎。到店自取。我哋仲剩翻4，我仲有4蚊仲有1蚊剩啊呢個，可以嗌幾多？你4蚊仲可以買支大水。喂，可以。仲有3蚊食，我哋仲有3蚊可以買支水。我知道3蚊有支大水買，我知道邊度3蚊有大水買。我哋17蚊，17蚊搞掂4個人嘅中午飯，4個人嘅中午飯。我哋仲有3蚊可以買支水。有水有水有飯，完美。我哋去買食。我限購啦，之後翻嚟中意襲擊。限購啦，咁我哋下一餐仲有冇機會啊？有㗎應該，仲有係嘛？我哋仲可以去。如果我哋另尋出路，我可以去鹹魚市場看看。鹹魚市場嗎？鹹魚市場。有方案嘅係嘛？有方案。OK，準備好係嘛？諗得過嘅啦。OK，好嘅。好，我都要行快2步啊，先生。就係呢間係嘛 ？Yes。攞餐。67到70都是我們。我哋飯錢仲平過我哋嘅車錢。真係冇錢搭翻去點算啊？冇錢搭翻去，我哋喺呢度揾夠錢先再搭翻去。點樣揾法啊？用我哋嘅頭腦 ，use my brain。OK 係嘛？而家呢個就係我哋嘅午餐。我哋有午餐。紫米嚟㗎，4蚊嘅仲同你用紫米啊 OK 喎，喂，好唔好食？好食。咬落去，係。睇個餡，有個栗子添㗎。好唔好食？OK 啊嘛。有醬啊。點啊？哇 ，OK 喎。入邊有蟹柳啦、肉鬆啦、青瓜啦、火腿啦，仲有啲橙皮添。好味啊！我哋要做一個良好公民，有手尾掟垃圾。呢個係人哋嘅，佢唔掟垃圾，我哋要幫佢掟埋。OK 嘛？良好市民 OK， 俾個 A 棚仔，俾個 A。好。我哋揾到免費嘅水源，係慳翻3蚊，又可以慳3蚊。我哋晚餐多3蚊budget。有試飲喎，我有試飲喎。你有後掂唔到下面出唔到嚟。喂，飲唔到，喂唔得喎，唔得算啦，冇得飲啦，走啦，冇得飲啦，走，唔貪小便宜我哋。我哋原本嘅計劃係買呢個2個7嘅大水4個人分，但係根據我嘅聰明才智，我哋解決咗呢個問題。係，我哋慳翻咗啲3蚊嘅。慳翻3蚊雞。好似個窿啲喎，呢個好食啲好似。好用啲。中皮喎，我哋又有免費嘢食。OK。OK。啊，真香！哎呀，正啊！可以喎，可以喎。酥到我條脷都腍啊！要唔要買啊？冇錢買。我而家冇錢買。冇錢買。3蚊雞啊！3蚊雞買唔到係嘛？買唔到。今日食佢一嚿，第日我有錢我翻嚟買佢一盒。哇 OK， 而家咩時間？而家就時間係咩？攞手機睇下。晚飯時間，差唔多6點鐘時間，睇到啊17:37，係痛唔痛啊？痛唔痛啊？好肚喎，所以希望我哋今次可以刮過1000萬出嚟。唔知有冇飯食啊？今晚其實我都好肚餓。你剩幾錢啦我剩50。 50，仲有50蚊。OK。中國龍。啊，中國龍咯，剩低。你仲有50蚊應該。我仲有50，我咁我都嚟張。你個長安寧。長安寧50蚊。跟住咧， OK，我嘅。我哋呢個，你唔中我就中啦。你60蚊係嘛？剩翻。剩翻60蚊。OK，兩張火鳳凰。中國龍。OK， 係唔中㗎呢個。冇嘅。OK。謝謝。長安寧
招財包會保佑我。今晚安唔安寧就睇你啦。勇士，令我哋多多50蚊不着。求下你， Chinese Jack，求下你，我求下你。有我哋開晒先啊！開晒先啊！開晒先，好啊睇我哋開晒先啦。好啊。第一位號碼，第一條邊先，我哋先對咗個10位數先。4、48、48、 43、43、40、 40、 47、 46、 46。嚟咯43，真係有啊！中啊，43。呢度100蚊。翻本，回本，咩感受？我而家好開心，好開心。可以大家又有得食飯啦。但終於有哦，呢位勇士冇中獎啦，唉，揾落啦， 100蚊。中咗100蚊，刮100蚊中100蚊。呢位勇士100蚊刮50蚊， 100蚊中咗50蚊，係有咩感言？我覺得肯定係上帝可憐我，係，知你肚餓啦，所以我好多謝彩票老闆。係 OK， OK。呢位勇士今日100蚊中咗20蚊，咩感受？Yeah，OK。呢位今日100蚊中咗個0蚊，有咩感受100蚊中0蚊，我用其他勇士嘅錢食嘢， ？OK，多謝其他勇士。 OK， OK， OK，我哋今日食飯喪屍。 150蚊食飯。 OK，未打過咁富裕嘅仗啊！係未打過咁富裕嘅仗。未打過咁富裕嘅仗。誒，1、2、3。誒，哦。 OK，而我哋夜晚食咩嘢？夜晚時間，咁我哋而家去到邊度咧？去到麥當勞。麥當勞。麥當勞。喂。係啦，我哋而家非常富裕，153蚊。係啦。我同佢去。好啊。 OK， 即係我留喺度等你哋。轉頭翻嚟。好。誒，咁我哋就嗌完餐啦。係啊，嗌完啦。誒，總共嗌咗咁多錢啊？係141個。我哋食美國西餐。係。今日食我哋今日食麥當勞。麥當勞。呢個係麥當勞。哇！麥當勞。我哋開咗啲嘢先。喂！哇！喂！誒，有甜片醬。喂！大廚。呢餐食唔食得飽？絕對食得飽。想唔想食？想吃。想食，咁就開餐啦。開餐未？開餐。開餐。開餐。食飽未啊？食飽啦，唔錯。夠飽啊？夠飽。非常舒服舒服舒服。舒服。食飽就出發咯，去搭車咯。我哋啱啱搭翻嚟呢度，係用咗8蚊，即係每人2蚊，最後剩翻一次係幾多啊？3個2，係啊，3個2。咁我哋今日嘅挑戰非常之成功。最後，如果中意我哋段片嘅話，like。